對我呢個固有嘅丁子朗有少少認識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就除咗參加呢一個嘅選秀，咁大家都錯咗個樂啊，我自己都有啲 surprise 嘅。我本身係一個好有表演欲嘅小朋友嚟嘅，當年嘅我。咁我因為我未選呢一個香港先生之前，我已經喺 Fairchild 做一個節目叫做《熒幕八爪魚》，唔知有冇聽過？咁一個加拿大當地華人嘅一個節目啦，咁需要啲華人嘅僆仔去做主持。咁我就哇，我梗係去做啦，冇理由唔做嘅。咁做下嘅時候就俾人發現咗喎，問我有冇興趣翻香港選港男喎。咁我就咁啊試下咯，我咁有興趣啊嘛，咁就做到而家啦。我好貪心嘅，個個都 enjoy 嘅。咁但係如果真係要練嘅話，就唱歌跳舞咯。因為 MC 或者呢一個做戲嘅話咧，可以有呢一個做戲先啦，做戲可以有 retake，再 NG，可以坐喺 NG，即係有呢一個咁樣嘅保護safety net 俾你去做。咁 MC 咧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即場有啲即興嘅發揮啊，或者係去感受做主持旅遊節目，都感受當地嘅食物啊，感受又玩話俾你嘅感受俾觀眾聽咁樣。咁但係唱歌跳舞咧，真係要練。你唔練嘅話就失禮自己，咁我就覺得呢一個係最近呢2年我進入咗呢條新嘅軌道嘅時候，就有個新嘅感受咯，係。而家嘅我啦，而家嘅工作啦，以過往1年咁計啦，通常我就一半或者以上咧就係演戲嘅，做戲嘅，咁1年就會拍相對 amount of 呢一個嘅電視劇又好啦，唔同嘅作品又好啦，跟住咧有時間我就會將啲時間就練唱歌嚟跳舞，因為不斷有好多唔同嘅 shows 去邀請我哋邀請我又好啦，邀請超星團嘅唔同朋友都好一齊嚟表演。咁一齊表演嘅時候就聯合要練舞排舞啦，夾清楚咁多個人嘅排舞時間啦，一齊練。咁所以呢個係都花多時間喺度嘅。咁跟住有時間就做 MC 去秘撈下咁樣咯。最大嘅難處就係轉軌道嘅時候，乜嘢都嘗試，就係譬如我由演員主持變成一個唱跳嘅 idol 咁樣，呢個對我嚟講好大嘅挑戰嚟嘅，因為我入行對大家可能認識我嘅切入點都係森美旅行團啦，或者做主持啊，司儀可能會拍下劇啊咁樣嘅。咁但係當大家對我呢個固有嘅丁子朗有少少認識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就除咗參加呢一個嘅選秀，咁大家都錯咗個樂啊，我自己都有啲 surprise 嘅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後生就乜都要試下啦，咁20到中啫，咁樣就乜都嘗試。咁我覺得呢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突破啦，同埋好大嘅一個 challenge 嚟嘅。咁當然有好有唔好，好嘅地方就係試好多嘢啦，唔好嘅地方就可能 feedback 上面啲人覺得其實你可能有第二方向會更加好喎咁樣。咁但係都綜合咗呢一個嘅經驗之後，發覺原來做 idol 未必啱，但係唱跳可以繼續落去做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入行咁多年，我覺得頭5年係演戲同埋主持。跟住而家就去乜都試下啦，多方面或者唔好規限住自己咯。特別深嘅當然有好多啦，有2位我覺得係非常之有敬重嘅前輩，一位就係 Lisa 姐，Lisa 姐非常之好。我記得我啱啱入行嘅時候，我會做好多啲慈善 show，1年就7個，咁有5個都係我做，咁我就覺得好多機會去練習啦。咁 Lisa 姐覺得呢個僆仔好似有可以 handle 到喎，係有一個 show 我好記得新年嘅，佢主動同我監製要求呢個 show 好似冇一個後生嘅男仔喺度，咁不如計埋丁丁落去啦咁樣，佢幫我主動去提呢個工作機會，就係因為 Lisa 姐呢個舉動，所以先慢慢會令到丁丁做主持做司儀呢一個位更加 more established， 大家開始揾佢做呢樣嘢。咁呢個係好感激啦 Lisa 姐。另外就係森美大哥，因為大哥佢係生活上到而家為止都係我個好嘅恩師啦。咁佢教我點樣去做反應啦，點樣去講個故事啦，點樣去令到人想聽你講嘢。咁呢一個係一個 talent 嚟嘅，即係我想學，但都學唔到佢。佢真係天賦嚟嘅。佢個人一生出嚟就係要講廢話，但係你好想聽喎。呢個就係佢嘅魅力所在。咁所以我都好欣賞佢兩位前輩啦，對我好大嘅影響。我超級中意澳洲，唔係講笑。我之前嚟過Melbourne 一次，但係未嚟過 Sydney。跟住我嚟咗，我琴日晏晝嚟嘅啫。我已經覺得我自己愛上呢個地方，我覺得我自己可以喺度長住。嗰個感覺真係因為我覺得呢度係一個乾淨版嘅加拿大，同埋啲人都好 nice。咁所以我好中意呢度啦。咁我呢2日都特登試咗出去周圍走啦。琴日
有個 show，咁但係 show 之前 rehearsal 嗰段時間咧，中間個 break 我又跑咗出去啦，完咗個 show 我又約咗啲澳洲嘅朋友一齊出去玩啦，今朝又數咗出去啦，哇！我覺得我未享受夠澳洲嘅一個藍天白雲，呢度嘅空氣真係好似連呼吸都開心過喺第二度咁樣。其實我就好普通嘅啫，我想做晒必須要打卡嘅地方啦，即係譬如 Opera House 啊，行嗰啲一定會影相嘅地方啊 ，Botanic Garden 啊嗰啲，我都好想做晒。咁但係就可惜今次就係有少少遺憾，太趕，未做到晒。咁希望下次可以嚟到做到咯。